佢往好多地方你都見到佢嘅廣告。點解一個人有能力做到全港九都見到佢嘅物寶嘅咧？咁多年都係做同一樣嘢，係香港人嘅集體回憶。成個地球都寫到花曬，可以講得我自己都唔鬼見得嘅啫。为了了解香港的造字像， Brian 追着这个画花全地球的阿叔走匀全港。油麻地和佐敦是他的地头，大东北和大西北都有他的作品，可能剩下离岛未见他足迹。研究了香港字海都有四五年，比较有趣的是字体里面和空间的关系。記憶裏面香港有兩個人多年裏面用書法體嚟去在大街小巷去做的，就是第一就是九龍皇帝，另外一個就是渠王，他很懂得利用一些我們剩餘的空間或者一些我們經常忽略的空間來寫他的字。後巷、天橋的柱等或者一些建築物的一些石凳，甚至乎你想像不到的一些防撞欄 的背後，知道你們會看到它就寫了。我心目中那個就很真的，那個底不要那麼花，人家一望就變成一目了然，那就比較吸引人的嘛。哇，寫了我寫了幾十年了大佬，當時做呢引吸片調了神霜，例如一間工廠有500個神槍，你掉500槍啊，其實一兩槍都冇用啊，就寫廣告啦。寫廣告咧，當時寫咧，寫嗰啲後巷啊嗰啲路口啊，同埋啲過馬路、包馬線啊嗰啲都有噶。如果冇人行嘅，咁你又有鬼用？嗱，赤佬望又望到佢。喂喂，有人 call 我做嘢，做嘢；冇人 call 我做嘢。啊，我架车有油噶嘛？睇到呢个两位，咁咪就写咯，写咗喺度咪走人咯。冇噶，即系神手写嘅啫嘛。有格仔，嗱，有格仔就梗系因住个格仔嚟写啦。冇格仔我就神手咁样写嘅啫。我任何一个广告，即系有种整齐嘅感觉嘅，即系唔够长我都要。偷雞寫咗落嚟呢度，你如果寬啲咧，我啊寫得靚啊！呢個咁嘅寫啊，半個鐘頭四五個字啊，嗰個字個邊度攰埋又寫，咪即係三倍時間啦。如果你就係一筆過嘅咧，就好快；一筆過嘅咧，半個鐘頭搞掂噶啦。我覺得粉紅色咁比較啲嬌靚顏色，屬於啊超硬啲咁嘅心態啫。你又一路上你啊白底黑字，一係就黑底白字。都冇乜所謂嘅，你隨你中意嘅啫。哇！我買嗰啲油都好貴㗎，大佬，嗰啲油啊，嗰啲500-600一桶㗎。哇！你喂，我發過唔知幾多次啊！唉，我都冇計數啦，即係又發完就算數。有陣時上堂發幾千蚊㗎，上堂啊，凳額發款啊1500蚊。我喺富榮嗰度有個電箱好靚嘅喎，咁啊，我迷頭迷腦喺度寫喎。哇！我這個 Sir 後背底雷，阿叔做乜嘢啊？咁啊，哎，咁啊 Sir 你好我啊，阿叔就係做呢行嘅，寫呢個廣告喺嗰度，睇下有冇人嗌我做嘢啊？佢話咧，佢話呢啲公物嚟嘅喎，我話 Sir 嗱咁啦，嗱我呢個廣告我又未人寫完嘅，我依家就寫完影咗，嗱如果有人投訴，督我背脊。你個電話一打就我呢度響噶啦，我半個鐘頭翻嚟會清理翻。錯，我就唔覺得藝術啊，大佬，又話藝術家，又話書畫家，哇，咁大頂帽子笠落嚟嘅真係啊！我就唔覺得咩藝術，其實我為要揾食而寫呢而做呢一樣嘢，真係好坦白講。寫完之後，連遠望一望咧，啊！即係覺得自己收貨嘅咧，都好開心嘅。佢比較自由奔放咯。個面照咗呢度，個棚照咗呢度，渠王就走咗過嚟呢度。即係佢寫之前係呢度嘅一堆嘅，但係可能啲工人就唔理啦，就塞咗落去。咁你而家變咗咁樣，啱啱巴士站嘅呢個落位咯。
即如果佢落位嘅時候咧，或者等位嘅時候，就會睇到佢個廣告咯。咁我呢個都覺得佢係好識得利用個空間嚟去落廣告咯。佢個根個闊度咯，即係所以你見到佢啲字係冇特定嘅規律嘅，佢都係跟翻嗰個地方去落到幾多個字，有個句號啊，佢個分開咗，同埋佢個渠字係一定會有個 tick 咯，係佢嘅 signature 嚟嘅。咁我覺得喺對個城市嗰個人民氣息啊，唔同階層，我哋係共享嗰個空間。我覺得呢個佢係一直都俾咗我哋一個好嘅例子。報真相，講人話。9:30，蘋果新聞報導，強勢登場。